點解依家越來越多人屋企擺上紅旗呢？家中擺紅旗，萬事皆有利啊！有時候屋企俾人搞鬼，嗰啲人喺你背後做咗咩、講咗咩，你係唔知噶嘛？你就將呢面旗攞翻屋企擺啦。係呢種高品質個旗喎，唔理你間屋係買嘅定租噶啦，只要往屋企度一擺啊，你就會淡定好多啦。就算屋企咩都唔擺，都一定擺呢面旗啊！你擺咗10年都唔會後悔嘅。再高個山都高唔過佢啊！佢就係靠山，佢就係生養，就係大樹底下好遮陰，人哋點樣算計都冇用嘅。咁好多人唔知道應該擺邊度點擺，我用1分鐘時間話你知點做啊！刷到視頻嘅朋友啊，說明喺茫茫人海入邊，你就係福氣滿滿之人啦。留低一句好運連連疊加一下啦，因為語言都有能量嘅。第一，一定要呢種高品質嘅旗先啊，因為佢咧同一般嘅旗係唔同嘅。呢個旗面係正統中國紅嚟嘅，兩面都有圖案啊，下邊帶個底座，底座呢度咧有細細嘅窿啦，可以用呢條管加入香水嘅，管同埋香水都係配套送噶啦。底座上邊有個非常之醒目嘅5角星，用金色嘅小物托住啊，呢兩個都有特殊意義嘅，識嘢嘅人都明白噶啦。品質更高，難怪好多大老細同埋成功人士都中意擺呢個旗啦。第二你將佢擺喺客廳就得噶啦，廁所、鞋櫃面同埋雜亂嘅地方你就唔好擺啦。經常出門嘅話就擺車入邊啦，做生意嘅就擺辦公台上邊。如果你呢幾年都唔係幾順攤嘅話，你就攞一個翻去擺啦。尤其是我哋已經明明覺得好努力做咗一切噶啦，但係就硬係差少少嘅，你更加要帶幾個翻去擺啦。等到你日子過得越嚟越好之後咧，你實會翻嚟多謝我噶啦。